追夢嗰個重點就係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咯，過好每一日咁樣都係一個夢想。咁我覺得係最主要係清楚自己想要啲咩啦，同埋唔好受其他人影響。即係去到可能你迷茫嘅時候，其實你問心入面自己其實真正想要嘅係乜嘢，我覺得呢個就係追夢咯。我哋係香港金牛啦啦隊，我哋係 Taurus。我哋就係香港第一隊嘅職業籃球隊專屬嘅啦啦隊啦。呢個應援嘅文化其實係嚟自於台灣比較多。咁點解一個運動項目點解要有啲咁靚嘅女仔喺度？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士氣嚟嘅。就其一咧就可以幫啲運動員打氣啦。咁其二就係可以令到呢啲球迷可以多啲唔同嘅娛樂啊互動啊，同埋一啲嘅活動咯。因為中間佢哋可能都會同一啲粉絲一齊坐喺個球場嗰度，咁就一齊睇比賽咁樣。其實呢啲位都可能你會見到，都會吸引到多啲嘅球迷去入去打氣啦。其二就係可能都會令到一啲場上面氣氛會好啲。咁我哋6月咧就會開季啦。咁我哋喺開季嘅比賽期間咧，都會有一啲應援嘅活動啦，同觀眾同埋我哋嘅球員咧，就一齊喺修頓嗰度一齊打氣。因為啦啦隊呢樣嘢咧，令到多啲人開始關注咗籃球，香港嘅籃球。啦啦隊嘅文化係開始滲入緊喺香港嘅運動界入邊咯。我覺得啦啦隊係其中一個開啟我嘅夢想嘅道路嘅一個門，係啦，因為呢個門係可以令我哋多啲人認識到先。我諗我哋大部分都係應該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先會入啦啦隊。因為大家都中意表演，中意面對鏡頭，或者中意同人哋互動，所以先會 join 啦啦隊。我嘅夢想咧係做主題樂園嗰啲巡遊嘅 dancer。我見到佢哋即係跳得好開心咁樣，我覺得哇真係好有感染力。咁然後我覺得啦啦隊就係即係俾我體驗到呢份嘅感覺咯。我好中意提供一啲好嘅 energy 俾大家，我覺得呢樣嘢係令我好有成功感。開場舞即係賽季嘅時候，一衝上場，跟住好多人為我哋歡呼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喺度表演嘅時候，即係嗰種係我哋又可以帶到我哋嘅感染力俾其他人啦。我哋又好 enjoy 係做緊我哋真係中意嗰樣嘢。我哋做幕前呢樣嘢，其實唔係個個都會贊成呢樣嘢，包括可能有時屋企人都會覺得你揾份穩定嘅工作會好啲啊。咁所以我覺得你要有勇氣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都係一件好難嘅事，同埋你要有身邊一樣都係志同道合一齊努力緊嘅人，你先會可以繼續努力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咁樣咯。追夢呢樣嘢係我份人係比較現實少少，因為暫時咧我屋企人都係唔知我返緊啦啦隊或者 freelance 呢樣嘢，我仲佢咧，我仲係全職。因為好老實講，追夢我唔會同屋企人講追夢咯，即係我會講我自己有份穩定工作，即係我唔想屋企人擔心。我講起屋企人就想行係啦，跟住我爸爸今日出院啦，跟住我就諗緊我仲係返緊一啲freelance 嘅工作，即係又唔係賺好多錢，跟住我就好怕佢擔心，覺得自己好似將追夢呢樣嘢擺得太高。我有 set 到一個時間俾自己嘅，即係可能2年3年，即係如果我追夢係唔可以 fulfill 到我自己嘅生活啦，或者係 fulfill 唔到屋企人咁樣啦，咁其實我可能就會去揾一啲穩定嘅工作嘅。但係因為我都好感激我屋企人，你選擇得呢一條嘅道路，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咬緊牙關，你都要堅持啦。呢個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就係可能有陣時，雖然身邊嘅人好唔支持你，或者好多唔同抨擊你嘅説話，但係你都要去諗就係點都會有一班人係會支持你去做呢一樣嘢。夢想係好現實嘅嘢，但係如果你冇做過，你會後悔咯。即係我唔想等到我60嘅時候或者70嘅時候，我就後悔我當年冇做過呢一樣嘢。再次俾熱烈嘅掌聲！